OK，咁多位同學仔大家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跳到去做第五條，OK？佢叫你去 explaining 嗰個 simplify each of the following expressions，OK？咁就嚟咯喎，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先。咁就佢5A 啦，OK？佢就2x 3括號3y減5x。嗱呢個要注意就係話，其實佢出面係一個乘嘅關係啦，咁同埋要留意就係話，其實係人人都有份嘅，OK？呢個係最重要嗰個考核點啦，OK？咁所以2乘3係幾多？係6咯，x y 啦，得唔得？2乘3係6啦，x 乘 y 咪6xy 啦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跟住2x 再乘以係咪5x啊？唔係，係負 5x，OK？咁所以係負咩啊？負十幾多啊？x 2次，點解係2次嘅？因為 x 乘 x 啊嘛，x 2次。OK 得唔得？咁我可唔可以再將呢兩個 OK，再將呢兩個去計入唔得啦，因為佢兩個係唔同嘅類型嚟嘅，x 冇2次噶嘛，得唔得？所以係唔同項嚟嘅。OK，所以 answer OK 6xy 減10x 2次，好冇？好啦，跟住去到 B 啦，跟住就係括號 x 加3。OK，跟住再開一個括號7x 加4。好啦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好典型嗰個咩消防員救護車嗰個啊嘛。OK，咁啊第一個人咧就救晒佢兩個先，咁所以咧 x 括號7x 加4照抄。好啦，跟住然後就係救護車定消防員啦，係啦，咁啊記住呢個唔係3係加3啊。OK。咁啊，因為一陣間我哋有機會遇到負數啊，咁所以呢位特別留意啊。咁啊加三，跟住然後就又成嚿嘢咁樣去啦，7x 加4。好啦，咁冇乜特別嘅啫，照乘翻入去嘅啫。x 乘入去所以變7x 2次啦，跟住呢就變4x。好啦，跟住呢度3乘721，21x 加12，得唔得先？呢個位數翻冇問題。好啦，跟住然後我哋做啲咩啊？揾翻啲自己朋友啦，得唔得？x 2次，OK，7x 2次，佢哋係屬於一類嘅。跟住然後有 x 嘅第二類，最後第三類冇數，係純數字嘅啫。咁所以7x 2次照抄啦。跟住然後呢個加完就會變咗做25x。咁呢度照抄12，得唔得？OK，所以就7x 2次加25x 加10，呢個有冇問題先？OK，咁好啦，我哋繼續咯喎，C 啦。跟住呢個，2x 減5嘅2次點樣做咧？其實第一件事呢個位佢想你做翻就係話幫佢拆翻個括號，即係變翻做係括號 2x 減5再括號 2x 減五，得唔得？OK，當你變咗呢個括號嘅時候冇問題噶啦，又做翻啱啱個步驟啫嘛，就係話第一個 OK，消防員又救晒入面先，OK，咁所以又嚟啦，2x 括號 2x 減五，跟住留意啦，今次佢係咩啊？負五啊，減五啊，OK，咁所以照抄減五，跟住又照舊啦，2x 減得唔得？咁所以 x 乘咗去就變咗4x 2次咯，跟住然後就會變咗做負10x，跟住呢度都係負10x，OK，負五正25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要留意一樣嘢啦。咦，咁我係咪呢個負10x，所以冇咗？唔係啊，係負20x。OK，因為呢個係第一類啦，第二類、第三類。OK，咁所以佢哋負10再負十咧係負20，負20x。OK，咁所以 answer 4x 2次減20x 加廿，得唔得？OK，咁好啦，我哋繼續咯喎。D，好啦，D 嗰度佢講咩？好啦，佢就話7x 減8x 括號2減3y。嗱，留意一樣嘢，佢呢個括號咧，sorry，佢呢度咧，OK，淨係個-8x咧喺個括號出面，咁所以7x咧就冇變到嘅，照抄翻先。然後好啦，跟住然後就-8x 乘入去咯，所以就變咗做幾多啊？-16x，跟住好啦，負得正加24xy，OK，有冇問題？好啦，咁跟住然後同類嘅 x 係同類啊嘛，呢度 x 係同類啊嘛，7減16-9x，好啦，其餘唔係同類，照抄翻做完，OK 得唔得？所以 answer 就係-9x 啦，加24xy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然後我哋去到睇第六條啦，其實呢個就會係我哋其實喺堂上面做過好多次咯，得唔得？咁佢就話咧，佢有500個病人喺個 hospital 裏面咧，patients 係 in the hospital，OK，佢就話 in which 咧40%咧就係男嘅，咁然後喺男病人入面咧，男病人入面咧14%就係小朋友，OK，講一次啊，五百個病人裏面有4成咧40%就男，好，喺俾你揾到呢堆男嘅入面咧，男嘅入面有幾多個係男嘅小朋友啊？哦，14%咯，得唔得？OK，咁所以佢而家就係想問咩咧？叫佢揾翻男嘅病人，不過要係小朋友嘅病人啊嘛。咁所以喺呢一條咧，OK，第六條，我哋咧就純粹將500個病人乘以40%，呢個時候乘咗40%，我揾到啲咩啊？咪幾多個男咯嘅男咯，OK。咁不過我唔係要男喎，我係要男嘅病人啊嘛，唔係男病，我要男嘅小朋友啊嘛。咁啊佢話14%係小朋友啊嘛，OK，所以再乘14%，得唔得
OK，咁即係意味住500乘幾多？0.4再乘0.14。OK，咁所以咧就 answer 就應該會計到係28啦。OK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 B 啦，調翻轉嘅啫，問翻係女性啦。咦，大鑊啦，係咪冇出錯題目啊？點解佢冇寫女性嘅？OK，四成係男，咁即係幾多成係女啊？60%啊，500乘以60%，然後呢60%有幾多個係小朋友咧？哦，16%，做完噶啦。OK，咁所以就500乘以0.6啦，再乘以0.16。OK，得唔得？咁就應該會計到啦。OK，48啦，得唔得先？咁呢個你幫我補翻啦。OK，得唔得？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哋計緊嘅。呢個你可以，如果你呢一個嘢你放喺上面咧，咁就下面就唔使單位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寫上面就咁寫咧，咁你就要補翻你計緊你嘅單位係啲咩啦？OK，好，C 啦。咁 C 佢就問咩咧？佢就問你 What percentage of the patients in the hospital are children？OK，問你有幾多個病人咧？哦，佢哋係小朋友啊。咁我哋知道小朋友嘅病人咧有男有女啊嘛。OK，咪就係話28咯，加48，呢個就係你想要嘅嘢咯。好啦，咁我想問成個醫院你有幾多個病人啊？OK，500個得唔得？所以 answer 就係28加48 over 500乘翻100%。OK，咁所以 answer 就係15.2%啦。OK，做完噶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第七條。好啦，OK，咁啊呢個我哋堂上面開過啦，咁嗰啲煎鍋啊嗰類啦，OK，嗰啲平底鍋啊嘛嗰類啦，OK，佢就問你對 cost price，OK，個 cost price 即係咩咧？即係話個成本價240，OK，佢個 mark price 個標價就喺佢個成本價20% 之上喎，OK，即係話要貴20%咯，OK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咧7A，OK，咪就係240佢嘅成本，然後係咪乘20%啊？係咪乘20%？唔係乘20%，係乘120%。OK，120%。點解？因為如果你乘20%個數咪好細咯。OK，應該係120%，得唔得？咁即係話換句話講，其實就240乘1.2啦，得唔得？OK，咁240乘1.2之下咧，OK，咁所以 answer 咧就係288。得唔得先？好啦，跟住然後 B 啦，佢就話呢個咧，然後就 discount of 10%。咁我想問係咪一折啊？唔係一折喎，佢本身標價280啦，留意係280啊，唔係240啊。OK，佢話係9折啊。OK，得唔得？9折，OK，90%。咁即係意味住其實就係280乘0.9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 answer 咧就應該要計到259.2啦，得唔得？OK，好啦。咁 C 嗰度佢問咩咧？哦，佢想問下究竟係賺定蝕？嗱，呢個要留意啊，profit or loss。你一定要答到我，一定係 profit or loss 啊。OK，要注意呢個位。好，如果係 loss 嘅話咧，留意你上堂我哋講過，我哋堂上面講過 loss，你就唔可以係話係 loss -4%，loss 你唔可以係-3%。OK，你係 loss 3%。OK，你明我意思？因為變咗做負負得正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你題目佢問咩啊？哦，咁佢而家咪就係又嚟咯，個標價25嗰個 OK。佢最終嘅售價啦，selling price 係259.2啊嘛，減翻個成本240 over 個240，OK 乘以100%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應該就計到8%啦。咁8%係正數嚟噶嘛，咁即係意味住其實就係個 profit percent 啫，OK，咁就係8%啦。數目冇歧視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跟住然後咧，我哋講多幾條啦，學時間關係。咁啊，呢度 OK。呢一度咧叫你去 write down the coordinate of M 啊嘛，coordinate 中文係解坐標啦，咁啊 M 坐標，咁呢個好簡單嘅啫，純粹就係睇翻佢 X 坐標，OK，佢呢個高係咪同佢一樣啊？OK，唔一樣啊嘛，但係佢個環 X 係一樣啊嘛，咁即係意味住其實 OK 佢呢條 OK 嗰個 A 啊，佢個坐標 M 坐標咪就係嗱，佢個高唔係10啦，我呢個位唔會係10啦，係咪一定係負數？咁但係佢環係一樣啊嘛，咁即係一定係負9啦。好啦，佢個高喺邊咧？同佢一樣喎，咁咪即係話個高係 y 啊嘛，所以咪負2咯，所以 answer -9嘅負2咯。OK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然後 B 嗰條啦，佢就話 find the area，OK，佢就問你三角形 A、B、C，咁其實嗱第一件事三角形 A、B、C 其實就係底乘高除2啊嘛。OK，咁所以我哋就係話揾到呢個底咯，AC
個底，再乘翻個高就做完噶啦，除以二。個高係咩咧？記住將呢個點垂直拉落嚟，將最高個點垂直直線拉落嚟，做完噶啦，揾撞到佢啫嘛，垂直拉落嚟，垂直唔係打斜啊，OK？咁所以好啦，第一件事 AC 個距離底啊嘛，好啦 AC，咁我哋話揾距離咪就係揾個兩個坐標唔同咯，所以就係 OK，負2減負9，負2減負9得唔得？咁即係話負2加9啦，OK？咁即係話7 units，咁呢個係個底嚟嘅，sorry，呢個個底嚟嘅，OK？好啦，跟住然後繼續，佢話咩啊？哦，咁我會揾個高啦，個高你已知呢一個位係負9嘅負2嚟噶嘛，OK？得唔得？咁佢哋負9又一樣啊嘛，咁即係話我咪純粹揾佢嗰個10減負2咯，OK？咁所以咧就係咧 AM 咧，OK？就係等於10減負2，即係話10加2咯，即係話12 unit。咁啊做完噶啦，OK？得唔得？點解？因為三個人嘅面積咪就係話，OK？咪就係話底乘高除二咯，所以就係7乘12咯，OK？除以二，咁所以 answer 咧就係42 square unit，OK？呢個要留意啊，OK？得唔得？做完噶啦。咁啊好啦，跟住然後咧就最後就想跳一跳到去我想跳到去第14條啦。咁其實第14同15條喺同學上面都講好多次㗎啦。OK，佢叫你去揾對 following 個 pie chart shows the distribution of the favorite drinks of 60 students。OK，個 distribution 即係解分佈啦。OK，咁嗰個 favorite drinks 佢中意嗰60個 students 佢中意飲啲咩啊？OK，咁你見到第一件事咧，我哋講過就係話最緊要呢一個核心係咩咧？就係個圓形係幾多度？個圓形係360度啊嘛。OK，咁所以揾個 x 嘅時候，咪就係話將個360度減翻晒126咯，減84度咯，減36度咯。OK，咁你就會揾到你想要嘅嘢啦。OK，得唔得？咁所以減完之後咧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就應該係114度。OK。咁但係好啦，咁跟住問你，佢就話有幾多個學生就揀咗咖啡啊？哦，好啦，咁但係而家我知道咧，就係話個比例上咧，嗱個比例上啊，嗱我哋知道所有人咧就60人，個比例上咧就114度 over 360咯，得唔得？呢個其實我哋左邊呢一嚿嘢係計緊啲咩咧？就係想睇嗰個佔個比例啊，得唔得？即係話喺360度入面咧，咖啡就佔114，咁我乘翻晒成個總數160嘅時候。其實我咪意味住我揾到，OK，有幾多個人啦？OK，how many students？OK，得唔得？OK，咁不過我哋講過啦，其實喺書入面咧，其實第18頁咧，OK 會有更難嘅題目，咁呢個係好值得去睇一睇啦。OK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最後就第15頁啦，所以第15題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嗰個 OK，stem and leaf diagram 啊嘛，即係嗰個鋼葉圖。唯獨是要注意就係話，我哋要睇下左手邊嘅啫。左手邊係咩代表咩數字？如果佢代表10 gram 咧，咁即係話呢度要10乘10啦，得唔得？但係佢今次係1 gram，咁所以十就真係十。呢個係1 gram，咁所以11就真係11咯。如果佢呢度 refer to 一係代表10 gram，咁即係呢度又係100咯。OK，咁所以呢次係真係純粹就係十、11、12、13、14。好啦，不過我哋點樣睇咧？睇埋右手邊嘅。呢個17唔係 refer to 17 gram，係 refer to 0.01，即係話呢度係0.17，呢度係0.55。咁然後我哋合埋左邊睇嘅，咁所以呢個數咧唔係17，都唔係0.17，佢係10.17，佢係十點一七。佢呢個係咪零點五？唔係0.5，係10.55，佢係10.64，呢個係11.16，OK，11.36，如此類推，OK。咁好啦，佢而家就問你究竟嗱呢個就係話每包100 ml 嘅 soft drinks 入面有幾多 sugar 啊嘛？咁佢而家就純粹想問翻你，喂，究竟喺呢度圖裏面就顯示咗有幾多個soft drinks 咧？OK，咁其實我哋啱啱就知道咗，佢呢個唔使數左，即係嗰個左邊冇嘅意思嘅，因為佢17就係 refer to 10.17啊嘛，所以我純粹數右手邊就得噶啦，得唔得？唔好數埋左手邊，係數右手邊就得啦。咁呢度數完之後咧，OK，有幾多個？咁咪數下咯，OK。咁啊數完之後咧，OK，3、6、9、12、15、18、20、20個咯，OK，所以 answer 20。OK，好啦，跟住然後佢話去 find the differences，OK，differences 即係嗰個差別，個差別一定要係大減細，OK。
你唔可以就咁俾最大我，你唔可以俾最細我，我要大減細嘅。OK，佢話最高同最低啊嘛。好啦，最高係幾多啊？59，係咪59啊？唔係59，係咪0.59啊？都唔係，係幾多？14.59。14.59減幾多？最細咧？係咪17啊？係咪0.17啊？都唔係，10.17。OK，10.17。如果呢一刻你知道係10.17，你知道係14.59咧，very good，非常好嘅。OK，4.42 gram 啦，單位得唔得？我要計佢係 differences。OK，好啦，佢就問你，佢就話係要係 less than 少過12啊嘛。咁你已知咧，基本上呢三行嘅所有數字都一定係12.12啊，12.22，全部都唔係你要嘅嘢噶啦。13.28全部都唔係要，只有樓上呢兩行呢堆數字先係你要嘅嘢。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得8個數係你符合嘅啫，因為佢要 less than 少過12 gram 啊嘛。OK，咁即係話換句話講，符合條件嘅咧就得8個。咁佢有幾 total 有幾多個數啊？20個數啊嘛。OK，一開波講20。OK，所以乘翻100%。OK，咁所以 answer 咧就係40%咋。OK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大概去到呢一度先。OK，咁啊祝大家加油啦，好冇？